禀告娘娘，楊家5萬精銳直到我大遼。娘娘，再探。遵命。下令全軍撤出幽州，只留10萬大軍喺百里之外鉗制住楊家將。遵命。娘娘，幽州係大遼嘅根據地喎。我棄城只不過係將計就計啫。我一定要宋國嘅九皇帝死喺幽州城內，不但止捉唔到個九皇帝，仲連幽州都雙手奉送埋俾佢哋。娘娘，呢次殺唔到個九皇帝，唔代表永遠都殺唔到。你有辦法？谷口嘅金沙灘，亂石環抱。果然妙計。啟稟娘娘，楊業已經俾我哋殺死咗，你擺成佢慣用嘅大金刀，請娘娘接納。好。哼。做得好。